我哋要祈禱，要喺口中言語，眾人心懷意念，蒙上主悅納。阿門。清楚。以利以利，拉瑪撒巴各大利，我嘅神，我嘅神，為什麼離棄我？我哋每一年一齊嘅喺棕枝主日裏邊，都宣讀一段非常之長嘅福音書，係記載耶穌受難嘅經過。棕枝主日，好多時我哋都以為係一個興高采烈嘅日子，但係喺教會嘅傳統裏邊，就讓我哋從棕枝主日開始，一齊嘅經驗基督嘅受難、受死、復活同埋升天。我嘅神，我嘅神，點解離棄我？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，有幾多個時候我哋會向天呼叫？我哋喺我哋禱告嘅當中，我哋都會問，都會講出呢句説話：我嘅神，我嘅神，你點解離開咗我呢？你究竟去咗邊？點解我會喺呢個如斯嘅境地嘅當中？唔通你睇唔到，你見唔到，你聽唔到？唔通今日你真係離我而去？點解？點解？點解？人喺絕望嘅當中，喺絕望嘅裏邊，總係對自己依靠嘅人同埋事或者物、神靈作出質疑、怨言。人以為自己已經將佢嘅生命交託咗俾佢所最可信、最可靠嗰位，但係總係喺危難裏邊，竟然唔見咗嗰啲最可靠、最可信嘅。心裏邊開始就發現，原來我被背叛，原來我被出賣。時常敬奉嘅竟然唔喺呢一度，時常去求問嘅、頌讚嘅，竟然冇出現，冇幫過我。究竟我嘅神，我嘅神去咗邊呢？耶穌大聲嘅呼喊，周圍嘅人都聽到。聽到咩呢？聽到佢控訴上帝。佢話：上帝啊，你究竟去咗邊？點解你見唔到啲人咁樣對我咩？耶穌其實唔好明白點解上帝會咁樣做，但係佢知道呢個問題永遠都冇答案，就好似其他人一樣。耶穌喺生命嘅當中，喺十字架上最後一句說話係咁樣講嘅。佢話：父啊，我將我嘅靈魂交在你手裏。父啊，我將我嘅靈魂交在你手裏。呢句就係佢喺十字架上面最後一句嘅說話。喺十字架之下嘅百夫長經驗咗耶穌嘅控訴同埋交託，心裏邊就講出一句嘅說話：這真是個義人，係上帝嘅兒子。耶穌喺佢生命裏邊呈現出人應該有嘅，就係願意全心信靠所相信嘅，將一生都交託俾佢嘅上帝。耶穌可以咩都唔做，耶穌可以進入耶路撒冷城之後就被擁立成為君王，但係佢知道佢嘅命運並唔係被擁立成為君王，佢嘅命運係要成為全人類嘅救主，佢嘅命運係要讓佢自己掛在木頭上，承擔苦難痛苦，承擔嘅係背叛離棄。當佢受祭司該亞法佢哋嘅審問嘅時候，喺該亞府邸嘅外邊，正正就係佢所親愛嘅門徒都喺當中。當有人問彼得：咦，你好似係跟從耶穌嗰位咁樣，
你成日同呢一個受審嘅人一齊嘅喎。彼得喺雞叫以先3次嘅唔承認呢一個嘅提問。當佢拒絕去接受自己喺呢一刻裏邊要承認耶穌嘅時候，耶穌就轉身望佢一眼，讓佢知道，係啊，人嘅生命裏邊好多時喺危難嘅當中，喺問題嘅裏邊，其實自己都成為咗嗰個背叛者，背叛嗰啲會危害自己嘅人。我要承認耶穌，唔得，因為如果咁嘅話，我都會被牽連受審嗰個。當然唔需要去承認啦。耶穌喺佢嘅生命嘅當中，再次話俾我哋聽，縱然人係會因為面對自己嘅危難而去背叛拒絕都好，佢都唔會背叛拒絕所依靠嘅上帝。佢問我嘅神，點解離開我呢？喺苦難嘅裏邊，人係總係會見唔到佢眼前見到嘅、聽到嘅、感受到嘅，全部都係一啲佢唔願意接受嘅言語啦，身體上面嘅虐待啦、鞭打啦、痛苦啦，被鞭打、被虐待所流出嘅血已經模糊咗佢哋眼睛，再睇唔到喺佢周圍究竟係有啲乜嘢，更加睇唔到仍然在佢側跟嘅上帝。我嘅神點解離棄我？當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去面對自己最後一刻嘅時候，佢心裏邊再次嘅去醒起，佢生命嘅當中應該有嘅嗰個歸宿係邊個？佢知道佢生命最後尾應該翻去邊個度，所以佢最後嘅就講：父啊，將我嘅靈魂交喺你嘅手裏邊。喺佢裏邊，佢知道佢接近死亡，佢知道佢要面對嘅係終結，乜嘢都冇，帶唔走昔日因為佢醫治人、叫人復活而得到嘅頌讚、得到嘅擁護，呢啲都帶唔走佢嘅教導，佢一班嘅學生，佢只係知道佢可以嘅係將佢自己再次嘅交喺上帝嘅手裏。縱然佢見唔到，佢唔明白，佢唔知道點解上帝呢一刻會拋棄咗佢，但係佢係深信同埋知道上帝係會接收佢嘅靈魂。最後尾佢嘅生命嘅歸宿就係回到上帝嘅懷中。今日每年嘅棕枝主日，我哋進行棕枝嘅巡遊，我哋宣讀一段非常長嘅福音嘅書信，讓我哋再次嘅回到耶穌嗰一刻，讓我哋體會到喺佢生命嘅最後嘅時間裏邊，完全呈現人嗰種裏邊嘅苦澀，嗰種嘅不安，嗰種嘅災難。但係耶穌有嘅係仍堅定佢自己，去話俾眾人知，我會將我靈魂交託喺父上帝手嘅裏邊。今日我哋呢，我哋遭遇嘅，我哋所認為最苦嘅時候，最難堪嘅時候，最差嘅時候，最痛苦嘅時候，我哋願唔願意講一聲：主啊，我將我一切都仍然交託喺你嘅手嘅裏邊呢？冇錯，我哋可能會發現
呢個世界仍然我哋追求嘅公義公平未得到，我哋仍然發現呢個世界嘅愛仍然未彰顯，只有嘅嫉妒、紛爭、互相嘅妒忌，你籌算我，我籌算你，你打我，我打你。只要擁有權力，只要擁有一啲武器，我哋就可以做任何一件我哋認為啱嘅事。乜嘢係我哋想見到嘅呢？上帝嘅公義、公平同埋慈愛，似乎冇種喺人嘅心嘅裏邊，甚至種咗嘅話，都好似已經凋謝枯乾咗。咁我哋應該點面對呢？耶穌嘅回應成為我哋嘅榜樣，就話俾我哋知，佢話：父啊，我將我靈魂交喺你手嘅裏邊。耶穌一方面知道生命嘅痛苦，所以佢向上帝怨恨，但係佢亦都明白到佢生命嘅終結嘅歸宿就喺上帝嘅當中。耶穌最後嘅主權係乜嘢啊？就係願意將佢自己交喺上帝手裏邊。今日我哋願唔願意將我哋自己交喺上帝嘅手裏邊？抑或我哋仍然好用力咁樣將我哋自己抓住喺我哋自己嗰度，冇向上帝去開放我哋自己呢？我哋同心祈禱。天父啊，我哋將我哋每一個咧都交託俾你。生命嘅路咧唔容易行啊！我哋以為啱嘅，點知個個都會做錯。我哋以為係正確嘅，點知原來個個都唔同意。究竟幾時你嘅公義同埋愛可以彰顯呢？就讓我哋能夠喺呢個彎曲悖謬嘅世代當中，仍然將我哋自己好肯定咁樣去交託俾上帝。無論我哋所遭遇嘅，我哋所埋怨嘅究竟係點樣，我哋生活如何，但我哋深信上帝就在其中。我哋都深信上帝冇離開我哋，只不過我哋總係睇唔到、見唔到、感覺唔到，就讓我哋憑着信心，將自己嘅靈魂交託俾我哋嘅上帝。我哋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名字，阿門。